有一日，有個富豪咧就帶咗佢仔去鄉下，體驗咗幾日窮人嘅生活。佢哋住開咗幾日之後，就走去問個仔有咩感受。個仔講：好好啊，我覺得好舒服啊。唔係，我係問你，你知唔知窮人同埋富人究竟有咩分別？你有冇感受到啊？個仔就頓咗一頓，諗咗一諗，就話啦：我屋企得一隻狗。佢哋除咗狗之外啦，有貓啦，有羊啦，有牛啦，好多其他嘅嘢。我屋企有個好大嘅游泳池。咦？佢哋唔需要游泳池嘅喎，佢哋屋企前邊有一個好長好長嘅溪水，不斷咁樣流。我屋企有好多由外國進口嘅花燈，但係佢哋唔需要燈嘅。佢哋一望出去屋企外出呢，就滿天繁星㗎啦。我屋企前邊可能可以停7、8趟車嘅嗰個花園。但係佢哋係一望無際嘅草場。哇！當時個富人即刻無言。點解個仔會咁樣諗嘅呢？好多時候呢，我哋都會忽略咗我哋身邊擁有嘅嘢，而去關注一啲我哋未曾擁有嘅嘢。喺有錢人嘅角度，因為佢曾經細個嘅時候可能係窮過嘅關係啦，佢就覺得呢啲所謂嘅窮人嘅生活，佢唔想再擁有啦。佢要嘅嘢係更多嘅錢、更多嘅車、更多嘅樓。但係在於佢細路嘅角度呢，佢又覺得繁星幾好啊，流水都唔錯啊。諗深一層啊，乜我哋唔係咁樣樣咩？所謂嘅鄉下仔會貪慕城市嘅繁榮，而所謂嘅城市仔會希望有鄉下般嘅寧靜。有時人心嘅嘢係你得唔到嘅嘢，你就會更加想擁有㗎。你哋話係咪啦？其實當你想擁有一樣嘢，但係你擁有唔到而覺得痛苦嘅時候，你係咪應該企出嚟諗一諗，嗰樣嘢其實係必需品啊，定係你因為得唔到佢而更加想擁有佢呢？